Siri AI 呢一個 app 啦，然後你就撳多一下，你就見到一個 ask 嘅，就會見到有得揀 ChatGPT 喎。揀咗之後咧，你就會係同緊 ChatGPT 講嘢噶啦。咁你每次喺度同 Siri AI 講嘢咧，都會見到一個手指公向上啦，又或者係手指公向下嘅。咁你撳落去之後咧，其實就會彈翻你去 share feedback 嘅 app 嗰度嘅。咁個界面咧就同呢一個 feedback 嘅 app 咧其實係差唔多噶啦。如果有留意發佈會嘅話，應該知道 Siri 咧有得調節佢嘅語速啦，同埋佢嘅情緒，但係就必須要喺 iPhone 17 Pro 先至可以用到啦。咁其實咧你就可以去到輔助使用呢一度，然後碌到落去下邊揾 Siri 就可以調校個語速啦。呢一個設定咧唔需要 iOS 27都可以見到嘅。跟住上面呢一度咧就會有 Siri pause time， 咁即係你同 Siri 講嘢嘅時候，你停咗幾耐，佢先至會當你講完。咁如果英文唔係母語嘅朋友咧，就建議揀 longer 或者係 longest 啦。咁要留意啦，如果你要用 Siri AI 嘅話咧，你個 Siri 嘅語言設定就要同你本身嘅部機語言設定係要一樣嘅。咁如果你已經裝咗 Developer Beta， 但係你仲喺 Waitlist 嘅話咧，我建議你咧可以試下每一日都重新開機。每次重新開機嘅時候咧，佢都會問下 server， 到我未啊咁樣。Developer Beta 咧千祈唔好裝喺自己用開嘅嗰一部 iPhone。但係你如果好有冒險精神嘅話咧，你裝咗之後就可以打開呢一個